呢一個季節咧就最適合煲呢一個湯飲噶啦，整翻個金銀菜煲豬踭嗱，鏡頭拉過嚟睇下，咁啊有我哋呢個白菜，咁啊仲有呢個自己曬嘅菜乾，咁啊仲有豬踭啊，豬踭煲呢個菜煲呢個湯係最搭配嘅，咁啊仲有啲咩呢？蠔豉、瑤柱、無花果、椰棗，整塊靚嘅陳皮，兩片薑。呢一個湯啊，最適合就係呢一個季節飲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有兩聲鉗啊，咁啊煲下呢個湯飲，即刻成個人精神晒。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依家呢就放埋啲豬踭落去。我哋依家咧就首先咧煲到啲豬踭同菜乾出味啦，到最後咧差唔多得先倒呢啲大白菜落去，唔好太早倒啊！太早放落去咧就煲到爛晒噶啦。啲湯咧就已經煲好咗噶啦，你睇下啲湯，啲啖湯水幾靚，好清潤，好好飲，呢個湯真係好飲。